大家好，我係Amazing BB。今日我教大家整呢一個焦糖布丁。首先3隻雞蛋，跟住呢個係1殼嘅白糖，但不過放咗喺呢個杯度。跟住係一個200毫升嘅牛奶。用呢個法去攪勻佢，攪勻咗之後呢，就倒入呢一個錫紙盒度，啱啱好，跟住再落呢個法刮乾淨佢。其實都唔使刮㗎啦，我覺得已經好乾淨。好似未有喎，跟住放入呢個氣炸鍋度，180度焗20分鐘。哦no！呢部機我唔識開，所以我要揾個人嚟幫手先。OK， 咁我個助理就已經同我教好咗啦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用。170度，跟住係咪撳呢個啊？嗱，咁而家咧佢就焗完啦，我哋嚟睇下先。哇！好彩冇爆啫，我點攞出嚟啊？因為頭先咧嗰個嘢太熱啦，咁所以我就邀請咗我嘅助手同我攞出嚟。咁我就覺得呢個好簡單啦，咁做起上嚟都冇難度。我唔想整爛佢嘅，因為好靚啊。今次都係我第一次做。個奶味好香啊，因為呢邊啲牛奶，俾大家望下先。其實聞起上嚟佢個奶味已經好重㗎啦，食起上嚟都好重嘅。嗱，今次我第一次整到成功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